今日就犀利啦，帶大家睇一個中山版嘅太古城啊！你哋估下呢一個屋苑值幾多錢一個平方啦？嗱，對面咧就係高端嘅萬象匯啦，隔離咧就係永東巴士站，點1個小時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前面100米咧就係地鐵口啦，27年就會通車噶啦。而且呢個屋苑隔離啦就係市政府喎，我哋一齊去睇睇呢個屋苑究竟有幾高檔。而家帶大家睇一個145個方，適合一家大細居住嘅中大戶型。入到嚟見到客廳同埋飯廳係相連嘅，整體效果非常之闊落，而且又實用喎。一個7米嘅大露台可以打造你嘅私人空間啦，喺度整個花園仔打埋歌課都冇問題啦。3間房啊，3大同堂入嚟住，完全都冇問題啊！房間面積有大有細，主要房功能應有盡有，呢度全部都係精裝現樓交付啊！仲有細面積85個方、125個方，咁多種戶型，總有一種啱你心水嘅。